嗱，而家你見到呢度咧係我諗都10幾20年噶啦，係曾經經過修葺嘅香港赤柱嘅後灣呢邊嚇。咁而家你見到呢個咧係一個天然嘅避風港嚟嘅。咁如果啲風係吹嗰邊正灘嗰邊嘅風咧，你會見到啲漁船啲艇家咧，好多時會泊晒呢度咧，係卸貨啦，同埋咧維修嗰啲魚啦，同埋咧買翻嗰啲日常嘅用品咧，就添加咗之後咧，跟住又再出海嘅。咁以前呢度咧泊晒好多船喺度嘅。咁而家你見到呢度係石灘咧，其實以前都係沙灘嚟嘅，但係呢度比較上污糟啲。就算香港即係赤柱本地人咧，都好少去游水。但係呢度有咩 activities 做咧？頭先大家記唔記得我講過一個叫師爺仔啊？我哋就會喺呢度放紙鷂，佢就喺上面嗰個位度放啲紙鷂出嚟，因為佢紙鷂特別靚、特別大隻嘅。我哋一見到個紙鷂就啲師爺仔放紙鷂去解佢，咁我哋就喺呢度放紙鷂，一路喺嗰個石牌。咁我哋有機會咧，我哋過去嗰個石牌嘅時候咧，再同大家介紹下我喺嗰個石牌有啲咩嘅活動。